OK，嚟到第三題。咁system of linear equation 啦，咁其實呢個嘅話，相對嚟講係非常常規嘅一個題嚟嘅。首先佢係 non-trivial solution 啦，non-trivial solution 就講明咩啊？delta 等於零嘅。OK，咁delta 等於零啦，呢個就係 delta。咁我哋簡單咁計一下呢個 delta，咁就會得出嚟 Q 係等於5 over 呢個 P 方加1嘅。然之後係個 range of Q 喎，range of Q。因為 P 方加1嘅話，好明顯係等於1啦，所以個 range of Q 嘅話都係大於0同埋細等於5嘅，送分題。OK 啊，然後係 P 等於3，C 問係 P 等於3。P 等於3嘅話，因為 P 等於3啦，咁 Q 係等於1/2啦。咁我哋就係一個解呢個 system of equation。解呢個 system of equation 即係將呢個等於3，呢個係1/2。咁解呢個 equation 嘅話咧，就係一個非常常規嘅一個題目嚟嘅。咁我就唔具體咁展開啦。好，咁我哋最後嘅答案就係 x 等於 t，y 等於 t，z 等於-2t 啦。OK，呢個就係第三題，非常嘅簡單嘅一個題目，希望大家可以喺呢題攞到滿分啦。